今日咧係果醬班嘅第2班。我都食一粒先。咁仲要繼續搞。我係一位食譜嘅作者啦，咁同埋做一啲食物設計嘅工作嘅。就研究果醬嘅時候，咁亦都俾出版社發掘咗啦，跟住就引申到有而家咁多唔同類型嘅工作。咁所以而家問翻我嚟講，我覺得果醬好似係我嘅成名作咁樣咯。有一句説話就一路都係我自己一個好似座右銘咁就係 enjoy life and good food 咯嚇。咁我好相信我自己就希望可以享受生命之餘，亦都有好多美食喺我身邊伴住我咁樣咯。其實做果醬咧，最重要咧就係個果膠含量啊。咁每一隻生果佢個果膠咧都有分高或者低嘅。咁喺我自己嗰個配搭入邊咧，我通常就會揀一啲高含量嘅生果，同埋配搭一啲低含量嘅生果，咁樣 mix and match 出嚟咧就會做到一個 perfect match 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會嚟街市行一個圈，去感受一下，睇下而家有啲咩新鮮生果啦。我係覺得有啲生果呼叫緊咯。呢個時候就有啦。OK， 係咪好多汁㗎？越大咧就越冇咁多汁。係咁我諗我做果醬都係揀翻啲細嘅嗰啲，細嘅多汁啲。對我嚟講，咩生果都可以做果醬。譬如木瓜橙啦、芒果溝菠蘿啦，同一啲香草一齊去溝嘅，譬如有百里香同西瓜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會加花嘅，花有呢一個荔枝嘅桂花啦。但呢個我諗我會用 rum 酒去浸佢。咁正。浸咗先至攞嚟做果醬咯。呢個咧可以譬如撞啲火龍果，因為大家都清。我細個屋企嘅時候就好多人嘅，基本上個個都識煮嘢食嘅。咁我阿爺啦，曾經喺英軍嗰度咧幫過佢哋做火頭咯。咁所以阿爺咧就識整蛋糕嘅。咁阿嫲咧就好典型嘅家庭主婦啦。都係一個即係煮嘢好好味嘅一個人咯。咁我媽咪就佢係泰國人啦，咁泰國人就天性都係中意食嘢嘅，咁所以我媽咪又係即係煮得一手好嘢食咯。呢個醬啊，叫話泰式甜酸醬。我個女細個咧中意食個雞翼嘅，同埋個香腸啊，腸仔又係臨時咧買翻嚟嘅，差唔多2磅，佢都食晒。得唔得？好好味係嘛？可以再辣啲。夠辣㗎啦。覺得個女仲叻過媽咪咯。而家全部佢教我翻轉頭㗎。可以再酸啲。個檸檬可以再多少少。係咪？都得喎。有次就係媽咪同我講，佢決定咗啦，即係要做離婚啦。感覺我又唔係太大咯，可能比較我同阿爺阿嫲親啲嘅。阿爺阿嫲湊大我，咁所以即係我比較 attached to 阿爺阿嫲多啲。個果醬實在俾我太多回憶啦，太多我同我阿爺之間嘅感情喺入邊啦。咁再加上咧就係阿爺帶我去譬如茶餐廳食嘢咧，佢都係一定嗌呢一個果尖多。阿爺就真係好錫我，自細咧佢就將我咧就捧喺佢膊頭嗰度咧，就即係周圍行。阿爺個形象喺我心目中做得太好啊！阿爺嗰個成個 image 咧，其實已經係即係彌補翻晒爸爸嗰個位置咯。嚇，因為佢好中意食橙啊，咁所以我每做一次橙醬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我同佢嘅距離咧又近咗一啲咯。
甜品咧，叫做爺爺英式布甸咯。咁其實一個係我阿爺好中意食嘅甜品嚟嘅。呢一個係一個會考題目，咁我自己喺屋企咧反覆做咗好多次，咁阿爺都一樣咧跟咗我食咗咁多次。爺爺每一次食完咧都會話好好味，我孫女做嘅甜品永遠係全世界最好味嘅。每一次我好掛住阿爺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再做呢個甜品。阿爺過咗身嗰陣時，我個角色咧就會係諗菜式啦，即係話俾阿嫲聽，阿嫲你可以咁樣煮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就同阿嫲亦都係因為食嘅關係咧，同佢就越嚟越 close 咯。印象好深刻咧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同我嫲 close 到咧，就係我哋會夜晚可能瞓唔着咧，我可以揸住本書同佢講古仔講到天光咁樣。咁佢走嗰晚咧，我接受唔到事實嚇。咁返到屋企，因為我同佢瞓埋同一張床啊，我哋係 close 到咁樣，我唔敢再瞓嗰張床。我同我嫲咧就好中意用花露水嘅。咁我點樣可以同自己講阿嫲仲喺度咧？我就喺個枕頭嗰度滲啲花露水，咁樣嚟到去當嫲嫲仲喺度啦。每一日都好似同我心愛嘅屋企人咧喺度，仲喺度一種溝通啊！嗰種溝通未必係好似而家我同你面對面大家傾偈，而係當我每一次可能寫呢個食譜，諗起呢個食材嘅時候，我會諗翻起以前我同阿嫲某一啲小故事，或者同阿爺某一個小故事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啲畫面出翻嚟啊！咁咧，我哋點識㗎？同軍咯，你中3咯。13度咋，我因為我細啲嗰批嚟。成日周圍坐傾下偈咯。係啦，傾偈啦。仲喺碼頭。成日係咯，中意碼頭傾偈，唔知點解。即係雖然佢有陣時會係一啲低潮嘅時期，佢會係收埋埋咯。當佢一行出嚟嘅時候，又係一個女強人。中1、2嗰段時間㗎，咁有一次係以為自己出牙，自己去睇醫生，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其實你呢個病係一個低惡性嘅一個腫瘤，咁其實即係癌症啦。你要做手術嚇，因為你而家已經好嚴重啦，因為個骨已經俾嗰個瘤咧壓到咧，得返一張紙咁薄。隔咗冇幾耐就做咗第一次手術咯，做完啦，咁醫生就話一做咗佢會唔會翻發？去到18、9歲度啦，爺爺走咗，完晒所有即係喪禮嘅嘢之後咧，咁開始覺得自己就冧咗啦。咁由嗰陣時就發現，咦，可能我個病係開始翻發。今次翻發呢個手術會係一個好大嘅手術，首先就係要切除咗面嘅呢一個即係呢一 part 嘅顎骨啦，然之後咧就喺盤骨就攞一節長嘅骨擺上去，咁駁骨之餘咧，佢仲要駁通條血管。嗰晚咧真係好實實在在覺得自己彌留咯，我係好輕好遠。嗰啲畫面咧，好似啲 projector 一幕一幕戲咧，喺個腦嗰度咁樣打出嚟嘅。之後第2日已經好快俾人就推咗入去手術室，又做多一次另外一個5、6個鐘頭嘅手術咯。咁嗰個手術原來咧，佢哋就將嚿骨咧拎走咗，就擺咗一嚿咧
佢哋話係攞嚟起穿梭機嘅鈦金屬嘅一嚿，即係個鐵片咯。咁就擺咗喺我而家呢一個位咯。咁就鑲咗11粒螺絲咯。因為有咁嘅經歷咧，硬係覺得好似啲時間好趕啊！好想將所有嘢都做到最好。